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咧2月26號，星期四。咁前幾日入咗啲倉咧，咁啊升咗上去噶啦。咁而家我啲就減持咗啦。咁就再會睇下有冇其他可能推倉啊，甚至乎可能會睇下有冇啲其他新嘅嘢可以買咁樣咯。咁都而家暫時係27%度啦，升咗。你都買咗幾日啫嘛？大家如果睇開我哋個 channel，咁50啦，咁我哋去到呢度啦。咁其實而家其實我哋可以保護風險噶啦，可以去到呢啲位拖翻上嚟。咁336咯，同埋留意下大家個市值有幾多咯，同埋唔好咁大咯個保證金。一打上嚟咧，咁可能就要即係推倉啊，保護翻自己個倉位啊，減持啊。即係因為又好難，其實打晒上去嘅，咁你都會震噶嘛。咁啊，第時咪睇下再買咯，係咪？可以冇問題嘅，短炒係咁樣噶啦。有食咧，有食唔食係最大惡極嗰啲 friend 嚟，即係好少會一 Q 打到尾嘅。冇問題。如果你話你等個 Q 打到尾嘅，咁你搏一搏嘅，咁可能嘥少少時間咯。因為我哋可以再買其他嘢噶嘛。減持咗之後，我哋多咗個可用現金，我哋可以再即係可以再買其他嘢噶嘛。咁呢個市值仲係高咗少少啊。咁我黃金我再減多少少啦。啊，黃金可以再減多少少嘅，同埋都係。咁佢會打部分平倉㗎。我用 Pepperstone 嘅睇咯，個價格嚟講。但係你有啲其他嘅broker 嘅，你可以睇下其他 broker 嘅，都有少少唔同嗰啲價位。但係個圖係一樣㗎，個圖都大致上一樣，因為打出公海又唔同啊嘛。咁我減持多4啦，因為我見佢個保證金仲係比較多。OK，咁我哋而家賺咗16% 㗎啦。1650美金，咁我打啲萬蚊美金啫嘛，係咯，咁 OK 噶啦。咁你有時一個禮拜10零個 percent，係咪？佢分分鐘咁樣打上去，踩一踩又攞翻嚟，咁你咪冇食過，係咪？咁你係咪先？咁但係我真係落翻嚟啊，我就再買多少少咯，我買翻咯，我冇所謂嘅。跟住我哋睇下今日有冇啲咩特別嘅嘢可能做啊？睇啲嘢。我留意下咧，如果順大勢咧，我通常係咁樣睇嘅。咁我睇咗啲跌，跟住我睇下啲升咁樣，即係睇咗頭尾先啊。即係我意思係跌最多同埋升最多係咩咁樣先。因為咧個倉呢一萬蚊點解會做1萬蚊美金咧？就係因為你1萬蚊美金大部分都有啊嘛，即係有一部分人都有啦，應該咁講。咁如果我一開波係100萬美金嘅，咁大家冇咁樣講出咩？係咪先？咁我又唔咁想。因為暫時仲未有太多嘅 followers 或者咩嘢。咁如果通常你哋入咗個 YouTube 嗰時，你教訂閱咧，咁你夾埋個 long，咁我一 upload 新片，你咪知我嗰日買啲咩咯，係咪？咁到時候大家咪可以跟進下咯。冇所謂啊，多啲發問 OK 嘅，就開段時間我都仲好得閒，個倉冇咁快打上去嘅，大家俾啲耐性啊，係咪？都算係咁啦，幾日啫嘛。咁咪睇下第二啲咯，即係之前佢打走咗我呢個就，我又諗其實佢都未必係打突破咯，係咪？佢落翻嚟啊嘛，幫我抽上去噶嘛，跟住落翻嚟啊嘛，咁我咪唔理佢咯，可以唔理佢噶嘛。咁而家 so far 呢個錢
如果係美金嘅話，都萬零蚊嗰個幣，萬零蚊，萬零蚊咯，係咯，萬兩萬蚊到咯，around 一個禮拜。咁如果你個禮拜都做到8萬蚊㗎啦，一個月一倍㗎啦，係咪先？好過多打工仔啦。呢啲好靚啊，但係咧佢未抽落嚟，所以我哋都未買到。其實我 set 咗價，好靚啊！你見佢咁樣抽上去，呢支竹，我哋睇呢支竹咯。其實你諗下，佢呢支竹咁樣咯，係咪？拱爆之後再踩一踩，再踩走上去咯。啊，成個通道喺度。我哋係一格噶嘛，嗱呢個一格，呢度有一格，呢度兩格。咁如果真係打上去嘅一倍噶啦，有機會去到。即係呢個係輕拉拉嘅啫，佢唔落翻嚟就買唔到噶啦，係咪？哎，誒，睇一睇先。OK，睇翻我上次 set 咗誒，係咪呢度？睇下先，係啦，set 咗某啲價位，我哋都留意緊嘅回測。好啦，佢又回翻呢啲位。呢隻啊，巴菲特嘅外股啊，OXY 啊，巴菲特嘅外股。因為我嗰日見到佢一支陽燭咧，拱爆咗前邊，睇下佢拉唔拉落嚟先。如果拉落嚟咧，我哋可能買咯，睇一睇。有時咧可以佢可以喺呢啲位度入都得，又知道呢啲位都入都得，都未必係呢度，所以我唔掛倉住，我睇定啲先。呢個又係回緊咯。冇啦，其實你今日已經食咗一半嘅話，其實都安全噶啦。今個禮拜都係正數啦，係咪？即係真係唔使驚。我哋係睇下有冇啲獵物可以食嘅啫。即係有陣時啲人淨係教恒指或者教黃金或者教crypto，我覺得唔係咁全面啊。啊，不如睇下 crypto 咯，我哋唔係咁全面。咁啊，有陣時我想全面啲，你投資嘅嘢，你全球性所有嘅產品你搶攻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做投機係咪？你投資就話哇，等比特幣3萬咁咪搏一搏咁係咪先？你輸極就個譜，你冇咁大注咁樣咯。你唔係 all in 噶嘛？都係大部分啲人 all in 咁樣大影落啦。咦？佢今日6% 喎，但係都未到我哋想要嘅嘢，同埋而家係平均數嚟，佢都仲喺一條下降軌度。我又未必會喺度搏咯。即係如果而家咁喺度搏，其實佢都可能打翻上呢啲位㗎，真係唔出奇，反彈啫嘛，係咪？即係我自己覺得，如果比特幣係咁樣分析啊，即係咁樣係一個節奏咧，即係佢咁樣打咗個底做一個節奏咧，先爆一段咁大嘅浪出嚟啦，同埋話幾星期就抽咗上去，由6萬抽咗去10萬啊，幾個禮拜，咁佢打咗個咁密嘅底喺度啦，堆疊啊，我哋叫做呢啲堆疊喺度。咁相對嚟講，佢呢個跌翻落嚟，佢都需要有一個消化嘅買盤係堆疊，係啊，即係你哋睇圖係點睇我唔知，但係我就可以話俾你知，基於我其實睇嘅諗法，通常都係咁，因為其實你話比特幣而家係去中分化咧，我自己就覺得咁多機構投資者啦，甚至乎美國政府都有參與嘅話咧。中心化呢個幾個字，我諗已經唔係太重要。嗱，你睇下佢一抽上去之前，佢都係有個底嘅，即係其實你幾好炒嘅。我先話俾你知，如果要炒嘅話，係咪？嗱，你一捉底，佢咪扯上去咯，
啊，你就算喺度呢度啦，就算你跌落嚟，佢都有個底嘅，佢都有個頂嘅，佢都有個震盪嘅頂先一直出嚟。點解咧？點解會係咁咧？你有冇諗下？其實點解睇幅圖嘅時候，點解會係咁咧？點解會有個堆疊先會一扯落嚟咧？係咪？點解咧？橫行趨勢，趨勢變橫行，橫行變趨勢。嗱，譬如假設你一買隻股票，你喺大戶嘅話，你高位套現，你都唔係一下過啦，係咪先？你即係慢慢、慢慢、慢慢咁樣拋售啦。佢 exactly 其實大部分嘅圖都係有啲咁嘅節奏啊，你留意下就知㗎。你要揾一啲係你能夠睇得到嘅圖，你先好入市。如果唔係咧，其實基本上你waste your time，嘥緊時間，你都唔知冇焦點啊嘛。技術分析唔使多，你咁整個圖好亂啦，你睇唔清楚㗎，係咪？你睇唔清楚㗎。嗱，咁佢打咗個位啦，咁佢點解咁啱喺呢啲位咧？係咪？點解會咁啱咧？因為佢破個節奏咯。我知上次一講我破咗個下降嘅節奏，一扯咗兩條竹上嚟。咁你可以留意翻呢啲位、呢啲位、呢啲位、呢啲位，睇下究竟佢有冇啲轉勢橫行。我通常一變橫行咧，佢派緊貨咧，咁佢收窄形態咧，一係就再扯上去，一係就係派到尾咧，咁啊成個結構破晒咧。因為你升得上去咧，佢唔會喺呢啲位置度再突破得咁快嘅。點解我會 set 呢個做止賺咧？佢好少呢啲位置又會打上去，一定係咧做個震盪先嘅。如果佢真係打上去都，甚至乎喺呢啲位咧會構成一個堆疊。咁同埋以太幣，哇！以太幣仲升嘅犀利，不過以太幣升得犀利，跟住又跌得犀利，好勁啊！11%，即係其實係好，即係即係佢嗰個幅度其實都好大嘅。但係炒 crypto，我唔知而家出邊炒 crypto 係個比例上可以去到係咪1:500定1000啊？有啲槓桿嘅 CFD 有啲broker 係可以去到1000嘅，我記得係，甚至乎可能更多添。咁我覺得嗰啲小心啲咯，因為基本上嗰啲通常係90%人輸錢嘅，接近90%輸錢，贏去玩呢隻 game 嘅人都係得嗰幾 percent 嘅啫。即係如果你喺 TradingView 有參加啲比賽嘅話咧，你知道其實你攞唔到頭嗰3%咧，基本上都係你個倉都係負數啊。係啊，即係佢有8萬幾9萬參加，我啊參加呢啲比賽咯。咁有啲人就因為佢有啲唔同嘅資產可以俾我炒嘅，淨係淨係炒美股嘅。咁如果你淨係炒美股，你又可能睇圖嘅幅度相對比較少啊。因為我哋成日都唔睇唔同嘅圖，我哋嘅經驗會多少少，始終都有啲經驗㗎啦。你冇可能同我講話咩？即係你有時啲人話俾兩個指標你，咁樣俾佢幾個指標你，咁但係你要睇翻，其實你唔理解啲指標後邊核心原理拆唔拆得通先？你拆得通嘅時候，你就互穿，其實就唔使太多指標嘅。咁但係我通常咧，即係可能10個8個都一定要知啦，係咪先？你會有背後有諗法度，同埋即係我好坦白講，就係你先定要定義到你個圖嘅結構，你先可以揾適合嘅字作適合嘅技術分析入市嘅。即係如果唔係你一個技術分析，你不能夠咧，即係睇到路啊。佢要由呢個最基本去睇下，你要去嗰個去分析嗰個圖表嘅時候，你要定義咗個市場先。即係定義咗個市場究竟佢橫行啊、趨勢啊，定係一啲黑天鵝事件啊，係咪先？咁好多時你唔能夠定義呢個市場嘅時候，你貿然攞啲技術分析出嚟咧，show off 咧都係個勝率都係偏低嘅。即係你個勝率起碼要去到7成幾啦，係嘛？基本嘢嚟㗎啦，7成幾其實可以話俾你知。如果同人講你得51% 嘅賭場咧，係咪先？51%賭場可能51、52嗰啲 percent 咯。係咪先？但係如果你話玩 trading 呢個 game 嘅話，你都仲係得咁少 percentage 咧，你就咁啊，不如算啦，係咪？咁有呢個世界有好多做生意啊，甚至乎做好多嘢都揾到錢噶嘛，都唔一定係 trading 啊嘛。咁好啦，今日講咗咁多先啦，聽日再跟進下啦，係啦，拜拜。